唔講進攻嘢，因為進攻係人都識玩嘅。我哋講防守。嗱，龍營有兩個嘅防守最簡單嘅，一個立手，一個挑手。咁嚟講會做咩？出面最常見就大家會有陣時玩啲嘅叫做 one two 啦，即係例如撲咁樣落去，係啦，好，例如我隻佢 ，OK。嗱，唔好揸後單㗎，出手係正常，我唔係擺拍喎。嗱，絕對唔係擺拍嘅，係因為呢個阿校喺度都講，武林研究室我哋唔會玩擺拍嘅嘢㗎嘛。咁我哋呢啲正常嘅 ，OK。OK， 見唔見到？立手呢下就立手啦，好短距離，透過用咩咧？橋手。中國功夫好多時間，特別係龍營，好多時間我哋講嗰個嘅橋手嘅。第二樣嘢話挑手，挑手，我教你挑喎。好啦，仲有另外一樣嘢，我哋好得意嘅，唔係師兄咧就一定認晒。我習慣我有時做下下把位，俾啲師弟認下咯。係挑手，係。OK， 擺咗佢。嗱，挑手，你會睇到一樣嘢咧，就係佢係用一個挑手裡面，見唔見到空咗？晾起咗已經係。第二佢做咩咧？入去做。所以嚟講咧，龍營有時候，大家如果睇人哋啲套路嗰邊咧，係玩完出嚟，佢嗰下攻擊手，佢唔會話俾你聽。等翻學習者或者展示者，佢中意玩啲乜嘢出嚟。但係前面嗰 part 就係咁做㗎啦。所以有時候我哋練習裏面咧就係、大多數集中都係講一啲嘅防守嗰樣嘢，因為你防完之後，舉個例，我擺拍 P 啊，真係拍拍。好嗱 ，OK。當我移開咗，佢可以做啲咩？佢入去做啦，又或者佢一轉手立我。嗱，呢啲係手活動嘅嘢啦。所以嚟講咧，淨係齋一套手活動，最前面嘅嘢簡單易用就係咁啦。好，講咗咁多先。